今日我會去康水，跟住九龍西，跟住東水，返去香港島。我希望我 get lost。我喺中環附近，而家呢個辦公區啦，中國我唔記得。洪水喺邊度啊？嗰度爛街坊，所以塞車。我睇下呢個日本嘅 number plate， 點解啊？三種睇下爛街坊，好多人。今日星期五夜晚，不過我覺得Covid 之前有多啲人。呢度上灣附近，我要左右。我點樣去洪水啊？我覺得我要去銅鑼灣先。呢度中環，灣仔銅鑼灣，金鐘，中環金鐘，灣仔銅鑼灣，跟住洪水。我唔知，應該呢度呢度我有錯咗啊！我成日錯咗。哎呀，好熱！今日又好熱。哎呀，又錯咗。應該呢度附近，不過我唔知。呢度。Finally， 呢度應該洪水。慢啲。呢度。OK， 呢度。哎呀，好多塞車。T1 颱風會 hit 香港呢個週末。
哎呀，水度太熱，因為水度冇風。我鍾意揸電單車水道入面動到吐，因為水道入面暖啲，不過夏天好熱。出面涼啲，我想去尖沙咀。水道出面涼啲啊！呢度 Temple Street。Temple Street 睇落去好 fake。油麻地。呢度油麻地水果市場40，有好多水果啊！下次我會嚟呢度買水果。好香。龍眼啊！我唔鍾意食龍眼，荔枝、西瓜、龍眼、蘋果。我give up尖沙咀，我已經 give up 尖沙咀，而家我要去九龍灣先，跟住通渠呢度，唔係通渠，通渠隧道，通隧。哎呦，好勁啊！巴士司機唔見到我。銅鑼灣？No， 唔係銅鑼灣，九龍灣。呢度 so cool。我鍾意啊。cool。靚仔，好快啊！不過我想揸慢啲。小巴好快。呢個司機老氣，好鬧。而家我揸電單車去通隧，我希望冇塞車，通隧入面應該 OK，已經11點。電單車8萬，電單車平啲啊！通渠海底隧道，通隧平啲啊！No， 通隧涼啲啊！可能因為冇遮，少啲遮。
不過